大家好，Oh shit！大家好，My name is Jack。我哋一齊呢個係個 vlog。我哋聽日會去攀石，我哋一齊去好唔好？我今朝早最尾都見到我個鄰居，跟住我打招呼啦，講話 hello，跟住佢就望住我，乜嘢都唔講。係咪我太 intimidating 啊？啲人係咪平時唔打招呼嘅啲鄰居？覺得有啲可惜咯，即係其實可以做朋友噶嘛。而家就有啲 awkward 咯。如果我再見到佢，你去攀石之前最緊要係點咖啡？哇，好緊要！已經有啲難。我諗紫色係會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呢個 brush 係用 recycle bottle caps。好嗨啦！估唔到全中國都係用緊一個時間。本來都唔係咁開心嘅，乜嘢都過唔到，但係見到隻狗之後，全部又 OK 啦。I will do my best.